預備三二一，黃生，知道咧你而家係做緊呢一個帆船嘅運動，想問下你點樣開始呢個運動？因為我哋而家都有好多唔同嘅運動，點解你會揀帆船呢？同埋喺訓練同埋比賽嘅過程中，你遇到嘅最大挑戰係乜嘢呢？誒、我自己當年玩帆船咧，係因為疫情嘅。咁疫情期間咧，就因為泳池封晒啦，咁我冇得再練游水啦，咁就變咗有人又有一個資助咁樣，咁我可以去開始學玩帆船，咁就好機緣巧合之下就開始咗啦。咁你知道你之前都有唔同嘅得獎記錄，咁你得獎之後，你嘅生活或者職業生涯又有冇啲乜嘢改變呢？對於我嚟講，其實冇咩太大改變嘅，因為我自己係會想，即係我自己有個好大嘅 eager 去一路去參加唔同比賽，一路去即係攞贏啊，一路去爭咁樣，咁變咗攞咗唔同嘅獎，對於我嚟講，攞完就攞完咯，即係佢過咗啦，我達到一個目標啦，OK，下一個目標啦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喺呢個職業生涯入邊獲得最重要嘅獎項嘅時刻？咁又有啲乜嘢令到佢係咁特別呢？我覺得可能係我 softball 攞到可能全港第一，攞咗兩次之後啦，因為當時係我哋連續賽咗幾年，跟住連續攞咗幾年之後，跟住我哋一路都繼續去賽，咁其實我又覺得我 meet 咗一個 target 啦，咁我嘅睇法係要繼續去目標去下一樣嘢咯，而唔係你贏咗咁，跟住一路留喺嗰一個 moment，因為你係要不斷咁進步，不斷咁去學習，咁一路都需要繼續去爭取你自己，同埋去下一步咯。咁你啱啱都提到你除咗帆船呢個運動都有游水啦，咁其實除咗呢兩個，你之前仲有冇做啲乜嘢其他嘅運動咧？其實以前我玩好多運動嘅，跆拳道啊，游水啊，乒乓波，好多唔同嘅，大家接觸到，即係可能學校唔同接觸到嘅運動，其實都有嘅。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成日喐嘅人嚟嘅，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坐喺度對住四埲牆啊，我又唔係好中意打機啊，咁變咗我成日都要揾啲嘢做下咯，咁啊塞到啲時間好悶，咁啊得閒都會揾啲嘢做咯。多謝。你有冇？你而家仲有啲咩嘢動力令到你會繼續做運動，同埋玩帆船呢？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真係好唔中意，因為我真係平時已經要成日上 lecture 啊，咁你變咗其實已經成日坐喺度，咁其實已經係一個對於我嚟講好辛苦啦，因為我真係我坐唔定嘅，咁變咗一定要揾啲嘢做下咯，因為特別係帆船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呢個運動啦，咁其實佢對於我自己去面對壓力啊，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咯。咁特別係你需要放鬆啊，因為我自己將佢拆做好多唔同細嘅目標啊，咁就變咗容易啲去有滿足感啊，咁大家咁自然咁你冇得咁大壓力，你開心啲，咁你平時唔會咁辛苦咯，上堂你即係你可能對住8個鐘坐喺度咁好辛苦噶嘛，咁你始終都要揾啲開心啲嘅嘢去做，去放鬆一下。你講得其實都係好可以。如果其實我哋同學都可以做運動攞嚟做解壓，呢個其實都可以係一個好嘅提議。而咁，我想知道你係啲乜嘢因素係你成功得獎嘅關鍵呢？係天賦、訓練、教練定係心態啊？教練同心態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，因為教練中間我遇到好多唔同好好嘅 mentor， 遇到好多唔同好好嘅 coach， 佢哋唔止教嘅嘢，佢哋唔止淨係基於一個帆船，亦都幫助到我嘅人生。咁同埋心態係另一樣嘢，因為 mental skills 呢樣嘢，對於你面對唔同嘅情況、唔同嘅挑戰、唔同嘅困難、唔同壓力嘅時候，你嗰刻點樣去應對啊？嗰刻點樣去面對？嗰刻點樣去拆佢、處理佢啊？將佢拆咗一細部分、細 target， 一步一步咁上，係我自己一個好重要嘅方法。因為你需要一步一步去做，你先係會做到啲嘢。你如果一跳一大級嘅話，其實好難去
做到咯，同埋你自己面對壓力都會好大。呢個真係一個值得我哋仿效嘅精神啦！而家將時間交，而家俾過去再問。我會再問多少少 mental skills 嗰樣嘢。你知咩嚟㗎？你再問多少少啊，我覺得。你試下問啦。我真係咁快。你想問咩都得㗎。我知你諗唔到，不如我問啦，係啦。其實我都好想咧知道咧，其實教練點樣幫你？其實係你哋㗎，知唔知啊？我係想幫你哋去做訪問嘅，唔係問 A 嘅答案，聽完 A 就算數嘅。其實當中裏面有啲嘢唔識嘅，你可以再問嘅，得唔得啊，林美晨？我會 cut 走呢啲嘢，夠放心。唔係諗唔到，所以你要留心去聽。我會聽到頭先 mental skills 㗎，係咪啊？即係教練會幫你，唔單止咧係教你一個運動技巧，亦都會幫你咧點樣處理咧，可能咧個心情係咪啊？個心理咧嘅因素有影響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嚟聽下？嗰啲個教練點樣幫你啊？或者你講個例子嚟聽下。因為咧特別係運動員啦，佢哋可能面對failure 啊，面對一啲挫折嘅時候，特別好似比賽緊，你有失誤。對於每一個運動員嚟講係一個好難嘅 recovery process， 因為每個人佢有時會死咪喺一啲錯誤啊、一啲失敗上面啊，咁你要變咗你點樣去 reset 你自己，俾你去下一分或者下一場比賽入面，你點樣去 reset 你自己，令到你 performance 上翻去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因為我自己有一個好 fix 嘅 routine， 我自己會有一啲 snacks 啊，永遠換完咗每一場比賽都係同一個 snacks， 都係同一隻飲品。咁變咗佢哋對於我嚟講係一啲提示，一啲 mental recovery， 同埋教練點樣去同我溝通，即係好似我比賽之前，我會同教練，如果對一個唔同嘅教練，我會同佢講你要點樣令到我 reset 啊。咁如果有啲熟嘅教練，佢哋會知講啲咩俾我聽啊。每個運動員都唔同，每個運動員都需要佢自己一套 program 去點樣去 reset 佢自己，令到佢可以繼續面對接下落嚟嘅比賽啊。有啲可能係需要傾偈啊，有啲可能係需要食啲嘢啊，有啲可能係就咁，有啲可能就咁話一話佢啊，鬧一鬧佢都有嘅，好多唔同嘅方法都有。咁就睇下每一個運動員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咯。你就需要一啲 snacks 嘅。我係需要一啲 snacks。我自己咧永遠都係一啲蒟蒻啊！我自己出 trip 我自己都會帶一包蒟蒻喺身。即係中意食嗰啲啫喱。啫喱仔啊！有啲去 comfort 翻，有啲 comfort 翻我自己，跟住去到 reset， 去再 mentally reset。佢係一啲其實嗰個 snacks 唔係一個緊要嘅嘢，佢最緊要係佢做到一個提示嘅作用，就提咗完啦，下一樣嘢啦，你要 move on 下一樣嘢咯。係。好啊，我哋再同學仔都想問你其他嘢喎，交俾希兒。好，我想問下咧，埋啲先，因為聽得唔清楚，好嘈啊，真係環境。我想問下咧，其實咧，你咧除咗參加比賽之後，仲有冇啲乜嘢關於呢個帆船嘅計劃嘅？我自己嚟講，因為我自己而家都會去教一啲帆船啊，或者做一啲 youth development 啊，咁變咗好多就係幫佢哋去達到佢哋嘅目標，特別係有啲可能話想去 professional 咁比賽，有啲可能話想試下其他唔同種類嘅帆船，因為帆船有好多種類嘅。咁我哋除咗有奧運啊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啊，唔一定淨係局限喺奧運。咁佢哋唔同嘅細路有唔同嘅目標，咁我哋就盡量去幫佢哋去達到佢哋嘅目標。因為我自己都係俾好多唔同嘅 mentor 帶出嚟，去試咗好多唔同嘅 pathway。咁就變咗而家係我有呢個 resources， 我有呢個經驗，咁樣再去幫翻佢哋咯。one to one 一路咁樣傳落去，一路幫翻佢哋咯。咁樣一代傳一代嘅方法真係好好啊！我想問下，如果你俾年輕運動員嘅一個建議，基於你嘅得獎經驗，你會講啲乜嘢？永遠都係 keep trying，keep failing， 跟住你可能會變得更好，但係從來都冇 guarantee 過你一定付出咗你就一定有收穫。呢件事從來都唔會發生，但係因為你進步緊，人哋都進步緊㗎嘛，從來都係。所以你要進步嘅話，你係只可以希望你一路繼續 work hard， 一路 work hard， 得俾人哋付出得更加多，你先至有機會去成功咯，而唔係話你付出咗就一定會成功咯。唔該晒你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多謝你。唔好。我都想咧了解下咧運動員咧
有時真係會面對失敗噶嘛。佢哋面對失敗，頭先你話用 SNES 啦，但係除咗 SNES 之外，會唔會有時都係哇？有冇試過一個失敗，可能個 SNES 都搞唔掂嘅時候，咁點算咧？冇啊，我係有試過，因為佢係一個 mental 嘅提示，但係唔一定係一個 firm sure 嘅解決方法。佢未必 apply 落每個，但係呢個係一個外部 routine 一路 set 咗咁樣。佢點講咧？佢係大部分時間都有用，但係佢唔係100% 一定有用。咁變咗有時候其實真係好需要教練嘅 step in 去幫你咯。其實好想問到你，繼續問咧，即係如果運動面對失敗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樣處理自己心情？即係好似你講話，我哋唔會次都贏噶嘛。係啊。萬一我哋輸咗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自己心情面對下一場挑戰咧？其中一樣嘢啦，就係冇可能向人發泄㗎。你要諗咩？其實就係你自己做咗啲咩嘢咧？咁對於我嚟講，其實有個好簡單嘅方法就係 brain dump。揾一個空嘅 file 寫低你嗰日做咗啲乜嘢，睇翻你做咗啲乜嘢，將嗰啲嘢抌低喺嗰度，咁就同我自己講過咗啦嗰一日已經完咗，咁就去下一樣嘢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先。好啦，我同你呢度。